佢伸隻手拖我喎，哇！好震驚啊！覺得係幸福㗎啦，因為有一個太太咁好，我哋兩個一齊打拼，我能夠有今日咁嘅日子咧，我已經好開心㗎啦。所以我成日都話好滿足。我哋結婚啊已經有46年啦，咁我哋結婚嗰個儀式就係最傳統咯，着裙褂啊！嗰陣時我哋冇諗住話着婚紗影相嘅，就簡單得嚟咧就隆重，但係我覺得咧我自己嗰個婚宴都唔錯嘅，就喺中環嘅容記酒家，喺當時嗰個時代咧嗰間酒家都幾有名嘅。親戚介紹咯，叫做相睇啦，相睇完之後咧就開始有一個約會咧，就係我哋叫做東方戲院門口就開始咧就係相見之後咧就叫做拍拖嘅開始啦。嗰陣時我都係話我自己比較喺社交活動係比較被動啊，怕醜嘅咁樣。好啦，喺東方戲院門口見到佢之後咧，咁大有商場嗰度，咁咪要經過馬路過馬路，佢伸隻手拖我喎，哇！好震驚啊！我真係好驚喎，第一次俾男仔咧拖住隻手過馬路啊！咁一來梗係當然係一個其實係溫暖啦，愛嘅表現啦，係咪？十字路口兩邊有車咁樣，講英文即係講就 gentleman 啦。當時我第一次對佢嘅印象嘅只係話啊，呢個女仔好文靜喎，最欣賞佢就係比較慳咯，節儉咯，多數嘢嘛。因為我返2份工，咁啊早前咧係做英所嗰啲咧，就係托英嗰啲啊，就所以有一個時間裏邊咧係夜放工嘅，10點鐘放工嘅話，嗰2個鐘頭就真係行街拍拖個。我哋試過喺筲箕灣行路行返上中環都有㗎，唔係話講慳錢，而係呢個長程嘅行路咧，我哋可以傾下偈啊嘛。係咧，哇！第一眼見到嘅，真係㗎，係啊！我係驚佢着唔落啊！咁始終我哋拍拖嘅時間都有成3年多啦，之後咧就結婚，咁就嗰陣時冇幾多啦，1年之後又生咗個女咧，就變咗個家庭樂多咗咯。我太太生我女嗰陣時咧，佢突然間係急性盲腸炎，因為當時去到醫院，個醫生同我講話：你要大定要細，開刀嘅危險啊風險係好大嘅。我同醫生講話，最好2個都得啦，啊！咁如果係一個時間俾我揀嘅，我愛大咯。終於咧就大步冧過，大細都平安。咁嗰陣時我真係喊嘅，真係喊出嚟嘅。通常我有年規矩啊，送花啦，買束花咁樣就送到我公司。唔係浪唔浪漫，我覺得係可以講係我哋2個人嘅大日子嘅，表達到佢嘅愛意啦，佢嘅關注啦。咁對我嘅親友啊，即係我哋啲家庭嘅後邊嘅亦都好關心，對社會好關心。嗰陣時我識佢嗰時咧，佢有錢咧，出咗糧咧，捐錢俾東方咧，係即係一個表達個心意嘅。因為我呢個行為咧，最主要就係我影響我個女，我就想呢個辦法帶佢去保良局，去資助一個小朋友，等佢明白到。真係有小朋友係咁嘅，而家我個女大咗咧，都會識得去關心人咯。22年係啦，就突然間咧就喺呢1年裏邊咧就出入醫院成4次，由心臟衰竭啦到要搶救，自己係經歷過2次嗰個生死啦咁樣。好啦，咁到2023年咧就做咗心臟起搏器之後咧，就一路康復到2024年到撈而家2025年咧，我自己覺得咧就即係更加要珍惜個相處啦，珍惜嗰個大家個生活嗰個狀態啦咁樣。
我覺得佢哋兩個目標好一致，大家互相扶持。爹哋即係我同我先生背後去 support 佢哋，照顧佢哋咁樣一關又一關咁樣過咗，我覺得係俾我啟發係，我覺得佢哋好勁好叻。我唔係求話咩大富大貴啊，或者係乜嘢豐富嘅晚餐啊乜嘢啊，我哋就從來冇追求呢啲嘅，就簡單之中咧就係去享受生活。咁最緊要後着咧就係話我哋繼續保持身體健康啦。到而家，我覺得睇住佢哋，我覺得好開心，即係希望佢哋總之好平安、好 peaceful 咁樣繼續行落去。總之佢哋開心，咁我哋自己嘅生活就唔會有咁多嘅顧慮咯。從今天開始，無論順境或是逆境，富有或貧窮，健康或疾病，我將永遠愛你，珍惜你，直到明天永長。3、2、1，keep 住。最多謝佢係咁多年陪伴我咯，即係不離不棄咯。我自己對佢一樣係咁嘅。大家相識到相處，咁到正而家咁，我係好難得嘅。我愛你。希望我有生一日咧都可以陪伴你。